，sorry 啊，阿妹啊，嗱，政府咧又話加稅咯喎，咁你點睇先？講嘅就一頭煙啊！話俾你聽，呢頭都未曾交，嗰頭已經話加咯喎。唔係加，我覺得交稅冇辦法啦，因為如果你揾到錢，我諗你交稅都應該。不過嗰個預繳稅啊，係咪可以應該有得商量下咧？係咪啊？如果我哋眾兄弟姊妹們大家站出來，大家一齊講句説話，我諗咪即係非常之好嘅咯。即係如果即係呢個係唔合理噶嘛？你係交稅應該，但係預繳稅你係咪每年都包我咁多錢揾呢？咁我唔怕交俾你喎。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不如冇攞嗰個咩預繳稅啦。阿妹唔好咁勞氣啦。咁講起頭煙，咁你會因為就係你年年都要交咁多稅，於是就2年之後就寧願退休啦，直情唔做啊？咁又唔係，咁又唔得，咁咪消極嘅態度，唔得積極嘅喎，唔揾錢嘅嘛，邊度交咧？咁而家你積極就係有自己先，唔係我覺得咧，即係。如果做個36唔做36嗰種心態嘅話，咪梗係唔做啦。但係而家唔係啊嘛，揾多揾少係自己嘅。咁我諗主要一樣嘢就係有得傾㗎，咪想同佢哋講咯，即係嗌佢交稅我照交，不過你就唔好規定我每年要話一定要交咁多。咁即係我哋唔係年年都開演唱會咁咁發咩？即係你話，同埋我哋唔係真係淨賺咁多錢嘅，尤其是嗰啲報道嗰啲雜誌啊嗰啲書咧，話我哋哇咩揾幾多錢，嗰啲假㗎話俾你聽。如果你係稅務局，唔好你睇住啊！你成日俾人呃咗好多，你啲傻佬嚟嘅。好啦，希望稅務局聽咗你講嘅説話就唔使你咁。希望佢咧唔該明白下我哋藝人嘅處境，而家嘅即係其實都好慘好堪憐啊！阿妹就係我哋藝人嘅發言人咁樣，唔該曬阿妹。